唔講唔知。鼻涕。鼻涕睇起上嚟好似係一種比較不雅嘅分泌物，但係其實佢喺保護我哋身體方面係非常之重要㗎。每一日，我哋個鼻大概會分泌1公升嘅鼻涕，咁樣可以幫助我哋過濾一啲進入我哋身體嘅灰塵同埋細菌。鼻涕之中嘅黏液會捕捉呢一啲唔乾淨嘅嘢，防止佢哋進入我哋嘅肺部。當我哋感冒或者過敏嘅時候，我哋個鼻就會分泌更加多嘅鼻涕啦。呢一個係身體喺度努力排除緊感冒病菌或者過敏源嘅表現。所以雖然鼻涕可能會令到人覺得唔舒服，但係其實佢係一種自我保護機制嚟㗎，幫助我哋保持身體健康。想聽更多故事，可以致電27778899撳2字，或者喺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